難為你在家中嗰位夫人，佢受盡凄涼，豈不是比你更慘？你估我想嘅咩？我何關山遠隔，魚雁不通，冇講呢。家中苦況堪問，使我心裏有掛心。後來也幸然獲脱身，倍感歡欣。故意復回臨，兼蘇又重臨，浪裏復就力竭艱辛，又幸免災難，即刻歸鄉回，妻為也育人，起了重回復戀械。點知丈夫歸來之日，妻子別嫁之時啦。你妻子係一個賢良淑婦，又點會失節重婚呢？相信其中一定有好多苦衷在內。就係我一時憤怒，不由分說，就把孩兒帶走咯。咁你就太過草莽。係，及後我返抵家門，始知我冇離家遠行，我便攜同幼子天涯流浪，幸得王員外垂憐，聘為管家。就在此時，我妻與母同來尋訪，相會於皇家之內。咁你點樣對待你嗰位夫人呢？唉，因我心中極憤，將佢斥責怨恨，恨佢薄情負郎對變心，我一腔火氣立意有妻將佢逐分。你不問情由，不聽解釋，就將你愛妻驅逐，你都可謂太冇良心。唉，就係千錯萬錯，我錯在一時火盛，後來我冇對我講白原委，只知道佢另有苦衷，係迫於環境另抱琵琶，我就即刻追蹤去尋佢啦。咁你有冇揾到佢啊？佢已投江一命運，我愧對賢妻被忘禁，俗人斷魂不勝傷心，痴狂成病，悲痛復驚震。喂，我知道錯啦，你認翻我啦。點解你又是咁叫我啫？喂，乜你咁忍心？若果你唔係，點解你會流眼淚啊？我夫人挨盡凄涼，受盡委屈，所以灑下同情之淚啫嘛。你千祈唔好表錯情啊！你眼光光咁望住我做咩的㗎？係嘅，冇錯，慧兒，我睇真你啊，冇錯啦，係嘅。做咩的慧兒，如果你仲唔原諒我，我怪你。係你。阿媽，點解你會嚟㗎？哦，大人接我哋嚟好耐㗎啦，阿冠雄，梁大人係我哋屋企雙重嘅恩人嚟㗎。哦。乜阿媽你識佢嘅咩？識，當日乖仔你死訊傳來，咁我逼嫁家嫂改嫁，就改嫁呢個梁公子啦嘛。梁大人頭先接我嚟嘅時候，佢話家嫂投江自盡，
又係佢打救嘅，咁就即係我家雙重恩人啦。文兄，佢的確係慧賢，唔係我未婚妻嚟嘅。慧賢，大人都已經證明啦，你唔使否認啦。真有幸啊，重會枕邊人，上岸緣情憂路滾，輸郎會夫差夜貧，從此夫妻惜哀怨恨。慧賢妹，我對你唔住嘅，係我怪錯你。我哋海量汪涵既往不咎，同我言歸於好啦。不知苦難在業於塵，我出賣親兒，心態也狠啊！我不言不孝，更不打人，福雖也難收，情盡泯。除非是黃泉相會，屬於那盟，婦人再照玉家門，昔日恩情猶在問啊！文大嫂，何必再堅持呢？事情盡那明，不應服懷憤，樹也夫君，非有歪心，佢既成錯，情義當未泯，愛續愛鸳鸯名，不相分。家嫂已經事過情遷啦，你原諒阿冠雄啦，憂在心懷憤恨。阿媽，我知錯啦，我一時誤會將你辱罵，希望你有怪莫怪，只可一定孝順娘親，你原諒我啦媽。小紅啊，媽點會怪你呢？起身。喂，小紅你都原諒啦，又認咗錯啦，咁仲何必要堅持令我終生抱恨呢？阿媽，如果你唔原諒阿爹，同我哋一齊翻去嘅，我唯有長跪地上，擰不起身啊！家嫂，看在老身面上，冰釋前嫌，同阿冠雄重續夫妻成分啊！好啦，安人，咁我就睇在你老人家份上，不再懷恨於心係啦。蒙兄不責罪，重續舊冤盟。念任是大人，須續情絲憑天人。希見鴛鴦能復合，即我怎判上無人。原嚟願揾出良緣，願佢千金都樹合親啦，又怕緣慳無福分，難虛負冤盟。成循盡感光輝，倘子不言當答允。小米牙肉非艷麗，心氣有幸配良人。堪稱璧合與之戀，一於選定良辰同合緊啦。好啊！